Hello， 大家好啊！嗱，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咧開箱埋另一個品牌嘅雲台相機啊，就係我而家手頭上揸住呢一部啊 Insta360 Luna Ultra。Insta360 咧第一部嘅雲台相機啊，咁啊呢部相機咧其實咧都出咗已經1個月㗎啦，咁所以咧對於大家嚟講咧應該都唔算一啲咩嘅新嘅產品，咁但係咧都想同大家咧做一個簡單嘅開箱啦。咁而家咧我手頭上揸住呢一部咧就係創作者嘅套裝啦，咁啊都係國內嘅行貨嚟嘅。咁以人民幣嘅價錢咧，同呢個 Pocket 4P 嘅套裝咧就差咗700蚊。咁但係咧，其實相差呢700蚊咧，就唔代表呢個 Insta360 Luna Ultra 咧比呢個 Pocket 4P 貴。因為其實呢個創作者套裝裏邊有好多配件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咁我喺買完 Pocket 4P 之後咧，其實相關嘅配件咧，我都要另外加錢去購買嘅。咁一陣間開箱嘅時候咧，都可以同大家講解一下有啲乜嘢嘅配件係比呢個 Pocket 4P 多咗。嗱，咁而家咧就打開呢個包裝啦。嗱，咁咧佢附送咗咧一個呢個我會稱之為一個類似化妝袋嘅袋嘅。咁呢個袋咧嘅保護性咧係相對高嘅。咁啊，睇咗本尊先啦，其他啲配件一陣間再同大家拆開。咁啊，本尊呢一個啦，咁啊隔住個袋咧都 feel 到咧佢係有個保護殼去保護嘅啦。咁啊，之前我都講過啦，呢個 Pocket 4P 咧就完全冇保護殼去保護嘅。咁我自己咧係覺得一個不足之處嚟嘅。咁當然你話我買咗個 Pocket 4P 之前係咪都知道冇保護殼咧？咁我當然知道啦。咁但係就並唔代表我唔可以投訴一下噶嘛。因為雲台相機咧冇保護殼去保護咧，我自己覺得就相對唔係咁合理嘅。咁希望即係 DJI 下代咧都可以改善翻啦。嗱，咁唔差咁遠啦，咁啊講翻呢部 Insta360 Luna Ultra 嘅雲台相機啦，咁啊一打開咧，見到有一個非常之靚仔嘅保護殼嘅。咁佢呢個保護殼咧，裏邊咧仲有2個位俾你擺唔同嘅 filter 啦，上邊係廣角鏡啦，下邊係嗰個黑油嘅鏡嘅。咁啊見到啦，呢個雲台相機啦，揸上去咧都係聚手噶啦，咁始終都係雙鏡頭啦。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有一個設計係幾好咧，就係當你收埋呢個雲台相機嘅時候咧，佢呢個鏡頭咧係向翻裏邊呢個位置嘅。咁啊作咗一個簡單嘅保護啦，始終唔需要外露啦。咁呢方面咧，我自己覺得咧個設計係比呢個 DJI 好嘅，因為 DJI 嘅鏡頭咧收埋嘅時候咧係外露嘅，係向外邊嘅。咁另一個設計咧，我自己非常之欣賞咧，就係佢而家見到呢一個 mon 連埋下邊呢個掣咧，呢一個遙控咧係可以拆出嚟嘅，側邊有2個紅色嘅掣，一撳落去咧就可以成個遙控拆出嚟。咁啊，其實咧呢個即係代替咗 DJI 嗰個 remote 嘅 control 啦。咁但係呢個方便之處咧，就係咧你可以直接喺呢個位拆出嚟。咁其實咧都可以分享一下咧，之前我去旅行嘅時候咧，用 DJI 去做拍攝咧，都會帶住嗰個 remote 嘅。咁但係有時咧真係揞唔到嗰個 remote 出嚟嘅，唔知放咗喺褲袋啊、衫袋啊，定係嗰個斜孭包啦。總之都會試過啲情況咧，嗰個 remote 咧係揞唔到出嚟嘅，因為相對嗰個 remote 咧都係比較細。咁啊變咗咧要左揾右揾咧，嘥一啲時間。咁而家呢個設計咧就好好啦，因為咧呢個咧理論上你係唔會唔見噶嘛，佢黐喺個機身上邊。當你有需要做一啲 remote control 嘅時候咧，就可以直接拍出嚟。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一個左右排列嘅鏡頭嘅設計嘅，咁啊個人感覺嚟嘅啫，覺得好似一個機械人咁樣咧比較得意，咁可能有時影小朋友嘅時候咧都會吸引到佢哋嘅注意，咁啊呢個係個人感覺嚟嘅啫，就唔代表一個好處或者壞處嘅。咁啊嗱，而家咧要做一啲簡單嘅 setting 啦，咁呢樣嘢咧我翻屋企 update 埋個 firmware 咧，再同大家咧細心去試下呢一部機。咁而家咧睇埋佢呢部機身裏邊其他嘅配件啊。咁好啦，咁而家咧就睇埋其他嘅配件啦。咁頭先都有講過啦，同呢個 4P 嘅套裝咧就相差700蚊。咁其實呢700蚊咧就喺呢個配件上邊咧一個分野啦。嗱，咁首先咧佢都會有呢個加長手柄嘅一個配件啦。嗱，就係純粹加長手柄嘅一個配件。咁但係唔同咧，佢呢個配件咧下邊咧會有一個咧腳仔嘅。咁呢個咧就係非常之方便。當你咧要做一啲咧座台嘅拍攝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呢隻腳仔出嚟咧，就咁擺喺台面啊，就唔需要再揾一個腳架咧去加落去咁麻煩。
嗱，咁另外啦，就有呢個咧加長手柄，但係呢一個加長手柄咧係更加長啦，之餘咧佢仲有一個內置嘅電池嘅，可以咧提供電力俾你嘅 Insta360 Lula Ultra， 咁啊令到佢嘅續航力更加強。咁同樣咧，佢都有一個腳仔嘅設計嘅。咁呢一個咧，如果散買嘅話咧，我記得好似係人民幣大概399 ，around 399啊。咁呢度咧，其實就喺嗰700蚊裏邊咧，已經佔咗400蚊嘅價錢㗎啦。咁呢個咧，我自己覺得又係非常之實用嘅。一來咧，佢會長少少啦，咁啊，對於手長手大嘅人咧，就易啲去揸手。另外，佢可以提供 extra 嘅電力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咁而另一個配件嘅分野咧，就係跟呢個咪啦。咁 DJI 上邊咧就會跟咗呢個咪 Mini 2嘅，咁啊零售價係相對比較平嘅，我記得好似係人民幣170幾蚊嘅。咁但係咧呢個Insta360跟呢個咧就係一個咪 Pro 最新出嘅咪，咁無論喺收音或者功能上咧都係比呢個咪 Mini 2好嘅。咁呢一個咧，如果冇記錯又係散賣嘅話，好似係600幾蚊人仔嘅。咁另外啦，仲有一個咧最重要嘅配件咧，就係呢個廣角鏡，又係套裝會跟埋嘅。咁呢個廣角鏡咧 ，Insta360咧嘅售價咧就係199蚊嘅人民幣啦。咁所以咧，主要咧嗰700蚊嘅分別咧，你會多咗3個好主要嘅配件，就係一個廣角鏡啦，一個充電嘅手柄啦，同埋一個 function 上邊更加好嘅一個無線咪啦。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啦，如果真係去計嘅話咧，Insta360咧呢一部嘅相機咧嘅售價咧，實際嚟講咧係比呢個咧 DJI Pocket 4P 平嘅。咁好啦，咁而家咧就唔講咁多啦，我先幫呢部 Insta360 Lula Ultra 嘅相機叉電啦、update firmware 啦、active 咗佢先。咁同之前我拍嘅影片差不多啦。第一條影片咧，我就主要係試翻呢部 Insta360 Lula Ultra 先，就唔同呢個 Pocket 4P 咧去做一啲比較，因為咧我未用熟呢個新嘅相機咧，我就唔想做一啲比較咧，去誤導咗大家。當我用熟咗，用咗幾日之後，熟咗呢部相機啦，咁我就會再拍另一條片咧去做一啲簡單嘅比較。咁而家呢一條片咧，我就會主要針對咧呢個 Insta360 Lula Ultra 咧喺使用上邊做一啲介紹啊，或者試下去唔同嘅 function 俾大家睇下先嘅。嗱，咁啱啱咧就將呢部咧 Lula Ultra 咧叉好電啦 ，update 完最新嘅 firmware， 咁啊嚟到咧油麻地果欄呢一帶咧，同大家咧試玩下呢部新嘅相機啊。咁啊，大家見到咧，暫時咧我就未裝呢個廣角鏡嘅，用佢原裝嘅鏡頭去做拍攝，咁啊手持拍攝嘅。咁啊，相對又係啦，見到嗰個畫面啊，我頭佔嘅位置咧係比較多嘅。咁一陣間咧會將呢個廣角鏡裝上去，咁啊自拍起嚟咧應該會更加自然啦。咁今日咧會試呢部相機唔同嘅 function 啦，包括咧係大家應該最關心嘅變焦啊、zoom 嘅 function 啦，同埋一啲慢動作拍攝影片嘅功能。同埋啦，都會手持呢部相機咧拍攝一下咧果欄啊、油麻地呢一帶嘅影片俾大家睇下嘅。咁而家唔講咁多啦，先試下咧呢個變焦啊、zoom 嘅 function 俾大家睇下先。嗱，咁而家大家睇到嘅畫面咧就係呢個咧冇變焦情況下拍攝出嚟嘅畫面。咁啊，即係1倍啊，1倍 zoom。咁而家咧試過2倍 zoom 俾大家睇。嗱，呢個就係2倍 zoom 嘅畫面啦。咁暫時咧，我係用手持呢個相機嘅，就冇落腳架嘅。咁大家咧都可以睇下佢嘅防震啊，因為咧都有少少嘅手震啊，要揸到咁定嘅話。咁而家咧試埋個3倍 zoom 俾大家睇。嗱，應該去到3倍 zoom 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係咧切換咗佢個長焦嘅鏡頭咧去做拍攝噶啦。咁而家咧試埋佢嗰個6倍嘅無損變焦俾大家睇埋。嗱，由果欄呢個位置咧已經係 zoom 到咧見到彌敦道嘅車噶啦。嗱，咁而家咧試埋呢個12倍變焦。嗱，大家見到咧巴士經過嘅位置咧就已經係彌敦道啊。
由呢個咧果欄啊，近住渡船街呢個位置咧 zoom 出去，都非常之遠嘅，肉眼睇到。嗱，咁而家咧我就裝上咗呢個廣角鏡啊，應該大家睇落去咧，我個自拍咧相對係比較自然啲啊，個頭咧冇佔嗰個畫面咧咁大嘅比例。咁啱啱咧就試完呢個 Zoom 嘅變焦 function 俾大家睇啦，咁而家咧就行到去果欄咧，實際咧拍一啲影片俾大家睇下嘅。咁頭先咧本身係打算去果欄咧影啲生果啊，拍下嗰個生果嘅市場俾大家睇下嘅。點知影下咧就變咗影貓比較多啊！咁頭先咧其實咧都可以突顯到咧呢個雙鏡頭嘅雲台相機嘅優勢，因為喺影貓嘅時候咧好多時咧我都係用咗呢個咧3倍嘅變焦鏡頭啊，或者用佢6倍無損嘅變焦咧去做拍攝嘅。咁但係其實頭先見到嗰啲貓貓咧係非常之熱情嘅，基本上咧有幾隻咧，只要我一踎低嘅話咧，就立刻撲過嚟啊！咁所以咧都比我想象中咧係容易去拍攝嘅。咁但係咧當然有 zoom 鏡頭去拍攝嘅時候咧，就更加可以得心應手啦。嗱，咁因為咧頭先太熱嘅關係咧，喺果欄嘅拍攝咧我就中止一陣先，因為咧部機冇過熱啦，我人咧就過咗熱。咁而家咧冇咁曬，喺黃昏嘅時間咧，我就帶埋呢部機咧嚟到荃灣呢邊咧再做拍攝啊！咁而家咧我就試俾大家睇下咧呢個咧 remote control 嘅一個 function 啦。咁啊除咗拆出嚟咧可以 remote 部機之外咧，而家咧我都係用緊呢個 remote control 咧去做收音嘅。咁大家聽到嘅聲音咧都係來自呢個 remote control， 好似一個無線咪咁用啊！咁同時啦，可以做埋呢個 tracking 啦。嗱，撳一撳中間呢個掣。嗱，咁而家咧佢就追蹤咗我樣啊，咁啊行左行右咧呢部機咧都自動追蹤啊，非常之方便嘅一個 remote control 啊。咁同埋啦，呢個 remote 咧就係黐住部機啊嘛，之前有講過啦，咁啊比較難唔見，同埋咧一定唔會怕揾唔到，因為咧喺部機嗰度撳個掣拆出嚟咧，咁就可以即刻用啦。自己覺得咧呢一個嘅設計咧真係幾新穎咧，同埋幾好用啊！嗱，咁用咗呢個 Insta360 Luna Ultra 咧都大半日啦，咁啊講下少少咧使用起上嚟嘅一啲感想啊，咁啊盡量咧唔同呢個咧 Pocket 4P 咧去做比較，因為之前咧有講過啦，今條影片咧主要咧想分享一下咧用呢個 Insta360 Luna Ultra 咧嘅一啲感受，就唔係一條比較嘅影片，咁比較嘅影片咧之後咧我會再拍攝嘅。咁用咗大半日之後咧，個感受咧就覺得咧嗰個操作起嚟咧都算順手嘅。咁尤其是咧，我非常之中意咧去 mon 上邊嗰兩個快捷鍵啊。咁我就設定咗咧左邊嗰個咧就係將個雲台咧反翻轉向翻自己，而右邊嗰個咧就係將個雲台回中啊。咁都常常去撳嗰兩個掣啊，因為我需要自拍嘅關係啊嘛。
咁另外啦，嗰個可以拆出嚟嗰個 remote control 嗰個 function 咧，我自己覺得都係非常之好用啊！可以咧即時咧預覽到究竟拍出嚟嘅影片係咪自己需要。譬如好似而家咁樣，我可以咧即刻可以睇到咧究竟拍出嚟嘅嘢係咪我自己想要嘅一個畫面啊！咁呢個咧我自己覺得都係一個非常之創新啊、有創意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另外咧，佢右手邊咧嗰個 zoom 嗰個咧 slide 個掣咧，我自己覺得又係非常之好用啦。因為咧佢有一個 function 就係咧，如果你長撳嘅時候咧，佢就會慢慢去 zoom in。咁但係咧，如果你快速去撳嘅話咧，中途咧佢就可以切換咧唔同 zoom 嘅大細啊，譬如去 zoom 1倍啊、2倍啊、6倍啊、12倍，就咁剔一剔咧就可以即刻可以好快速咁去切換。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咧好好用嘅 function 嚟嘅。咁但係啦，當然有啲唔就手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個錄影掣，我自己覺得咧係 set 得咧比較低啊，變咗咧如果喺冇加手柄嘅情況之下咧，隻手指公咧有少少係需要屈去下邊咧去做一個拍攝嘅，咁變咗咧長時間咧我都係要加嗰個手柄落去咧，咁就會比較就手少少咯。咁希望下一代咧呢個錄影掣嘅設計咧可以擺喺一個比較合理嘅位置。咁除咗以上講嗰幾點之外咧，基本上咧一直去使用咧，我自己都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大嘅問題嘅。咁之後咧會再用多啲呢部機去做拍攝。咁如果有啲咩優點缺點咧，再慢慢同大家講啊。咁好啦，咁今日呢段咧 Insta360 Luna Ultra 開箱試玩嘅影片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影片嘅話，都希望你右下角個位置按一下 subscribe button 同埋 comment、like、share 呢條影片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